大家好，我叫阿橙。喺開始之前咧，想問下大家幾條問題嘅。如果大家有試過咧，就請舉手。你哋有冇試過因為揾唔到嘢而遲到？好多，大部分喎。好，有冇試過揾唔到嘢而令到自己全日都心情唔好、囉囉攣咁啊？都有好多。好啦，最後有冇試過咧揾唔到嘢而要買翻個一模一樣嘅？都仲有好多嗱，而之後揾得翻嘅咧，都仲有嗱。如果咧大家有舉個手嘅話，嗱，雖然咧我唔係嗰啲算命師傅，但係都可以咧盡大家一句，你哋係需要執屋嘅嗱。我希望咧我以下嘅分享咧係可以幫到大家嗱。咁我係咧香港第一位上門幫人執屋、規劃空間、告別雜物嘅整理師。咁究竟我係細個就已經係整齊嘅人啦，定係大個先走去執屋呢？嗱，咁其實咧，我由出世至到前年啦，我都係咧住喺同一個地方。咁由細到大 even 出咗嚟做嘢咧，其實咧我都唔覺得咧有執屋嘅需要，更加咧係冇執屋嘅習慣。咁但係直至喺10幾年前。我有個中學同學咧，佢突然間咧係要搬嚟佢住咗好多年嘅屋企，咁佢咧就已經係執唔切屋㗎啦。咁好多嘢咧，佢最後連睇都冇睇咧，就成箱唔要。咁呢件事咧，俾到我好大嘅危機感去執屋，因為咧我想像到，如果我都有咁嘅情況咧，我屋企咧會係嚴重過佢好多倍，仲要係災難嘅級別。呢個係我中學時期嘅房間啦。咁左上角咧其實係一張書台嚟嘅，咁但係完全冇學習嘅氣息啦。咁右上角咧就係我張床啦。咁就係洗乾淨同埋未洗嘅衫都會喺張床度出現，同埋有啲公仔啊、袋啊，但係撥埋一邊咧係仲有得瞓嘅。咁左下角咧其實呢個係有個架嘅，呢個已經係我全房最整齊嘅地方，佢係亂中有序。咁隔離咧個架嘅對面係有個矮櫃嘅，咁我而家都解釋唔到點解會有食完嘅杯麵同埋啲嘢飲都唔抌咁樣啦。嗱，咁嗰件事之後，咁我開始執屋啦。咁但係執屋嘅期間咧，我發覺，咦，哇呢樣買翻嚟好貴喎，我唔捨得抌喎。另一樣仲好新淨，未使抌住啊。之後仲有，哇呢樣嘢好有紀念價值啊，我唔捨得抌啊。進度係非常之緩慢嘅嗱，咁最後隔咗5年嘅時間啦，我屋企咧嘅物品終於去翻一個合理嘅水平，而我咧都學識咗一套咧告別雜物嘅方法。咁之後我就喺度諗如果一個好似我咁唔識得執屋、咁唔捨得抌嘢嘅人都可以成功，咁大家應該係冇問題嘅。咁所以咧，我決定咧成為一位整理師，協助人哋執屋，等佢哋咧唔使行我行過嘅冤枉路。因為我相信咧，只要有適當嘅指導同埋幫助咧，每個人咧都有整理嘅能力，可以靠自己提升生活質素。我喺2016年入行嗰陣咧，香港咧係未有呢一份嘅工作，咁我就唔知道點樣開始啦。咁所以我就揾咗英國啊、美國啊、台灣啊、日本嘅課程進修。咁每一個國家或者地區嘅課程咧，都其實各有所長。但係當我想將佢哋嘅技巧擺翻喺香港嘅空間咧，硬係咧有啲水土不服嘅地方。咁我就喺度諗，究竟乜嘢先係屬於香港人嘅港式收納咧？咁之後咧，我去觀塘一間茶餐廳咧，就食乾炒牛河。咁我碟嘢嚟到咧，熱辣辣、靚辣辣，都幾靚仔嘅。咁我就一啖牛一啖河咁樣食啦。咁食到大概3塊左右啦。咁我就再冇喺碟嘢度揾到任何牛肉啦。咁我最後好慘咁樣咧，就乾撻晒成碟河粉啦。咁我自此之後咧，當我要食啲即炒埋一碟嘅嘢咧，我首先咧都會將碳水化合物同埋啲餸咧係分開先，等我睇餸食飯，計下咧我食幾多啖飯就可以食幾多嚿餸。突然靈機一觸，咦？睇餸食飯咪即係香港人嘅港式收納咯。喺香港呢個地少人多嘅地方，人均居住面積咧只係得172尺。172尺有幾大咧？就係你哋坐緊嘅一排凳啦，之後數4行左右就係172尺啦。咁所以咧，空間資源係非常之珍貴嘅。
嗱，咁記得咧，我哋細個咧學英文嗰陣咧，一間屋咧係會有分 living room、dining room、bedroom 等等嘅。但係香港咪根本同一個 room 嚟咯。嗱，先唔好講間房，淨係我哋屋企張台啊，就要做齊食飯啦、做嘢啦、讀書啦、打機啦、化妝啦，仲有其實咧張台根本就愛嚟擺嘢嘅。嗱，我真係見唔少。咁同埋香港咧，同時一個係好容易買嘢啦，物資好豐富啦，又中意咧互相送嘢嘅城市。咁有時我哋睇嗰啲即係裝修嗰啲開箱片咧，咁設計師通常咧劈頭第一句就話啦：屋主咧係好需要大量嘅收納空間。嗱，又或者咧，我哋咧即係好中意咧買埋嗰啲咩收納神器啊，買到全屋都係收納箱啊、收納籃等等。好多人咧揾我執屋咧，都係大屋搬細屋嘅。咁嗰種將即係無限嘅物品要擺落一個有限嘅空間度，你哋應該可以想像到有幾難。其實成件事咧，直情係好似要將個西瓜塞落個鼻哥窿度咁痛苦啊！嗱，而久唔久咧，都有人問我嘅：喂，阿橙啊，我屋企多唔多嘢，亂唔亂啊？你哋覺得咧？噏頭係啊，噏頭。嗱，即使係咧，我都唔會咁答嘅。咁極其量咧，只會話：你屋企好有生活感啊！嗱，咁其實咧，一間屋咧，即係多唔多嘢咧，係一個相對嘅概念嚟嘅。除咗咧，相對於咧，我哋屋企實際有幾多收納空間之外咧，其實咧都相對於我哋有幾恆常咧去整理。嗱，無論一間幾大嘅屋企，只要我哋不停喺度買嘢，又唔執屋，物品有入冇出，咁其實終有一日咧，間屋係會塞爆嘅。嗱，考下大家，有入冇出嗰啲屋叫咩屋啊？3個字。3、2、1，曱甴屋。嗱，冇人想住嘅。嗱，咁相反啦，如果一個咧尺數唔大嘅屋企，如果我哋恆常有執屋，物品有新舊輪替，其實一樣都可以住得好舒適。嗱，所謂嘅平衡，我哋就要喺生活裡面咧揾到一種啱啱好。嗱，唔係打開個櫃啲嘢唔跌落嚟嗰種啱啱好喎，而係物品唔多唔少唔缺，足夠生活，又唔至於造成困擾嘅啱啱好。咁要做到啱啱好啦，我哋就係要發揮睇餸食飯嘅精神。睇就係睇清自己嘅需要，認清自己嘅理想生活。餸即係我哋擁有嘅資源，包括係空間、金錢等等。食飯即係代表生活，我哋點樣做決定，我哋點樣去做選擇，點樣經營生活。嗱，換言之，我哋要視乎自己手頭上有啲乜嘢係資源，選擇自己合適而又 sustainable 嘅生活方式，有意識咁樣做選擇。睇餸食飯就係香港人嘅港式收納法。我整理過超過400個嘅屋企、辦公室、學校、鋪頭等等。好多人咧都好嚮往咧網上面嗰啲收納風格嘅。有啲人咧就好中意咧，即係日式啊、簡約風啊，換晒全部統一嘅收納用品，最好全間屋都係白色咁樣嘅。但又有啲人咧就好中意而家美國好興嗰隻咧，將啲物品就以顏色咁樣排，排到成條彩虹咁樣，跟住咧每一樣嘢都揾個透明兜兜住嘅。嗱，但每當傾得深入啲咧，就會發覺咧呢啲風格咧，就唔係咁適合自己啊，因為嗰樣嘢擺得靚咧，其實咧唔代表係慳位。嗱，好慳位咁擺咧，其實咧又唔一定咧係方便攞喎。但係方便攞咧，其實又未必咧係擺得靚嘅。嗱，咁當然3樣都有梗係好啦。但係如果我哋咧夾硬盲目將外國嘅風格咧擺喺香港嘅家居裏面咧，其實咧，我哋可能要付出更加多嘅時間啦、心機啦，甚至犧牲咧生活一啲便利咧，去到建立或者維持呢一個風格。咁呢啲通通咧都係我哋資源嚟嘅。再者，可能我哋有一個即係落街市買餸都可以買到幾件衫嘅阿媽啦，或者儲到成屋都係 figure，但係你根本冇見過佢砌過模型嘅阿哥啦。又或者係成房都係偶像精品應援物嘅阿妹啦，咁佢哋係咪又願意為你嘅理想家居而付出即係心機時間去維持咧？嗱，除咗你之外咧，你嘅理想生活咧都應該有埋你重要嘅人喺裡面，而唔係單單追求好似示範單位咁嘅屋企。
嗱，唯有睇清自己同埋身邊嘅人嘅需要，同埋佢哋願意付出嘅資源，我哋先可以揾到合適自己嘅生活。好啦，咁講咗咁耐，睇餸食飯好似係一個處於被動嘅狀態。咁我哋點樣先可以主動爭取加餸、增加資源呢？答案就係執屋啦。嗱，咁我本身咧就梗係中意執屋啦。我唔知你哋中唔中意執？咁可能你哋又諗啊，不如咧全權交晒俾你啦，我乜都唔理啦，咁啊最好。嗱，但係咧其實咧我係會堅持同委託人一齊執，同埋教識佢執嘅。咁每當有新嘅委託咧，我都會同佢哋傾下偈，了解下佢哋嘅需要啦、目標啦、期望等等。咁所以咧，每一樣嘢重唔重要、有冇價值咧，都係佢哋個人嘅決定。我咧只係一個陪伴者嘅角色，有人陪住執屋，有傾有講，唔使自己轉牛角尖，而我都可以咧 keep track 住個進度，確保可以喺目標時間內完成。同埋咧，有人一齊陪執屋咧，有時咧都幾過癮嘅。我記得咧，我有一個中學同學，咁佢嗰陣時咧就嚟要結婚，咁所以佢要搬嚟娘家。咁我同另外兩個同學咧就上去幫佢執屋。咁執到衣櫃嗰陣咧，我哋幾個咧好似真係化身即係雜物判官咁樣咧，一齊討論。嗱，呢個咧就冇得留低㗎啦。啊，呢個可以留嘅咁樣，即係好似咧Sex and the City 嗰個幾個主角咁樣啦。咁我呢個同學咧都好慷慨，佢就話：我唔要啲衫咧，你哋全部咧都可以攞走咁樣。咁但係當我哋真係試上身嘅時候咧，即係發覺我哋個 body 其實冇佢咁立體嘅，咁所以我都即係要唔到咩衫咁樣嘅。嗱，咁雖然我呢個同學咧，佢當日係冇咗半個衣櫃嘅衫，但係咧佢都同時咧都製造咗一個俾我哋回憶一世嘅記憶。嗱，有啲嘢咧就好容易可以決定捨棄，但係有另一啲嘢咧就未必咧可以一時三刻做決定，例如係啲有紀念價值嘅嘢。喺我成為整理師嘅同一年，同我好 close 嘅阿婆咧，佢就因為病走咗。咁我係非常之唔開心。咁我嗰晚係瞓唔着。咁夜晚咧，我就諗起我啲 Lego。咁 Lego 咧，基本上係我童年嘅大部分回憶，而我婆咧都係由細睇到我大嘅。咁我寧願真係冇晒啲衫，冇衫着，我都冇諗過要拜拜我啲 Lego。但係就係嗰晚，我突然間覺得其實冇咩比呢一刻冇咗阿婆係更加唔開心咯。不如我試下執下啲 Lego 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將儲咗接近30年嘅 Lego 倒晒出嚟。倒出嚟嗰刻咧，回憶同 Lego 係咁樣湧出嚟嘅。之後咧，我就喺嗰堆好似化糞池嘅物體咧，我逐粒逐粒執翻出嚟，砌翻一 set。呢個過程咧，其實係好花時間同心機，同埋你長期耷低個頭咧，條頸係會好攰同好痛。但係咧，喺呢個過程裡面，我係可以好 concentrate 專注每一個細節，暫時唔記得其他嘢，有一種好奇特嘅寧靜。原來我可以透過砌 Lego 嚟忘記哀傷。咁之後咧，我嗰晚係砌通頂嘅。咁啊，之後斷斷續續仲執咗2個禮拜左右啦。咁我就將砌好嘅一 set Lego 咧，我就放上網賣。咁嗰刻咧，我以為我呢一世咧都係放低唔到嘅 Lego 咧，我終於放低咗。咁呢個除咗係對於我嘅童年嘅一次告別之外咧，其實咧都係對我婆嘅一種紀念。呢個過程，我除咗咧係放低咗 Lego 咧，仲放低咗一啲好悲痛嘅心情。因為我意識到咧，即使我係拜拜咗啲物品，其實我都唔會跟手忘記我同我婆之間嘅一點一滴，因為我婆已經喺我心裏面一直同我一齊。其實有時候可能一首歌、一張相、一種食物、一種氣味，甚至係一個地方，其實咧都足以令我哋咧係記住嗰個感覺或者係回憶，可能比留住物品更加有意義。喺執屋嘅過程咧，我哋咧都係要識得放手嘅。
雖然咧有首歌叫我哋放手放開所有我冇諗住繼續唱啦。咁但係我哋唔係咧係要麻木咁樣將所有嘢咧係抌晒。我哋係要放手嗰啲咧係對我哋而家生活咧係冇幫助嘅雜物，例如係你嗰啲已經唔着嘅衫啦，3分鐘熱度嘅興趣啦，覺得好得意啊買翻嚟嗰啲杯杯碟碟啦，甚至係咧用得唔就手而夾硬用住先嗰個銀包啦。有啲嘢咧，我哋係明知道咧係要放手，但係咧因為咧一啲無謂嘅執着而擺住先。可能有一樣嘢係人哋送俾你嘅，你驚抌咗嗰個人會嬲，因為內疚而擺住先。可能另一樣嘢你望到會勾起你嘅負面嘅想法或者係情緒，你想逃避而擺住先。可能有另一樣嘢你覺得有喺度望落會好睇啲，因為其他人嘅眼光而擺住先，令到 physical 同埋心靈嘅空間咧都充滿雜物。唯有放下，我哋先可以得到更加多嘅嘢。我哋要透過執屋，好好咁檢視自己，跟自己嘅過去或者生活做一個小總結，然後繼續 move on。最後喺一個點樣嘅居住環境下生活，買幾多抌幾多係自己決定，但係我哋咧都要識得係放下。我哋要放下一啲咧過往嘅執着，唔好俾以前咧係困住自己。我哋要放下咧盲目嘅追求，唔係人有我有，或者係人掉我掉。我哋咧都係要識得睇餸食飯，認清自己嘅需要。當我哋執好間屋，空間同埋心靈嘅雜物都清咗之後，加咗嘅餸變咗一種充裕，足夠令我哋記得生活嘅初心，而亦都有走盞位俾我哋應付未來突如其來嘅壓力同挑戰。香港人能屈能伸，無論喺邊度住咩屋，只要能夠發揮睇餸食飯嘅精神，我哋都可以好好咁生活。多謝。